2025年12月29號嘅中午1點半，鄧翠玉同朋友喺元朗錦田精心打造嘅寵物服務中心樂趣尾巴咧就正式開幕啦！呢度咧係專為貓狗而設嘅，服務超全面啊！包括狗隻訓練、美容護理、優質糧食同埋寄養服務，咁照顧到毛孩嘅每一個需要啦。翠玉話呢個中心籌備咗接近1年啦，投入咗好多嘅心血。佢希望唔單止提供專業服務，仲可以成為推動貓狗慈善活動嘅平台。今日開幕咧，就見到鄧兆尊帶埋卡文佢嘅鄧翠玉嘅大嫂到場祝賀，大家見證咗呢一個咁溫馨嘅時刻。咁啊，即刻跟我哋入去睇下呢個開張嘅情況，同埋聽下翠玉對樂趣尾巴嘅期望啊！望一望呢度先。係佬，個擺嚟埋嚟。好，咁多望一望呢度先。生意興隆，咁樣都身體健康。好，望呢度先，咁都而家上先。好，2、3好，生意興隆 ，OK。1、2。翠玉啊，真係恭喜你啊嚇！因為咧識咗你無限年啦嚇，半世紀都有啦。我知道你哋咧由細到大咧對毛孩小貓貓狗狗真係好有愛心。好多年前都已經知道你咧係有時間就會去即係照顧啲流浪貓狗啊。係啊，都有㗎。嗱，但係而家咧就係將嗰個興趣或者愛好化為一個事業啦。係。今次係咪真係當一個事業咁去處理咧？係㗎。係。你識我咁多年，你都見我不停養狗㗎啦。係。咁而家咁啱我就有3個 partner，又係中意狗又成嘅。咁啊好啦，咁我開間鋪頭啦。係。係因為自己又生咗好多狗咧，所以就趁咁嘅機會一次過。你阿哥話你咧多到咧，佢接收又接收唔到咁多，養又養唔到咁多。而家算少啦，唔係喎，而家多狗啲喎，而家個 total 有50幾隻狗。50幾隻狗啊！但係會唔會覺得咧？嗱，以前咧就係一種愛啦，一種照顧啦。但係而家咧我知道你阿哥讚你啊，今次呢個店鋪咧個名啊起得好啊！呢樣嘢要讚我仔，因為係我仔揀嘅樂趣尾巴。樂趣尾巴係嘛？開心啊嘛！係，即係佢諗出嚟嘅。我仔諗出嚟。咁有冇一個大嘅服務方向咧？其實就冇㗎，生於斯長於斯，好似我老豆話齋。可以做得幾多做幾多啦，我都唔係話好純粹要去揾錢呢方面嘅，主力都係幫下人啊，做下慈善啊，即係領養日啊嗰啲我都有搞。係，但係呢個尾巴嚇，呢個咩話？呢個樂趣尾巴。樂趣尾巴呢個名真係幾得意。其實個服務性範圍包括啲乜嘢嘢嘅咧？主力做訓練狗同人，因為我其餘嗰幾個股東專教惡狗，教啲守衞狗啊、屋企嗰啲狗啊，教佢哋開門口啊嗰啲咯。咁啊，其餘任何普通到去教佢點樣屙尿戰啊，呢啲都有教。即係而家好興有啲情侶咧，有啲叫情侶班咧，養狗咧，咁就上啲咁嘅堂，等佢哋習慣咗去咁樣 handle 隻狗得唔得先？係。唔好一嚟就埋，咁樣做呢啲咯，跟住又做美容。嗱，頭先你嗰句咧就令我知道咧，原來唔係話我自己愛，即刻諗到，即刻見到就買嘅。其實要有首先要知道點樣養狗，你先好買狗係咪？因為好多唔識嘅，即係好多而家。有啲街俾人掟出嚟嗰啲狗，好多都係因為2個情侶嗌交，2個都唔要隻狗咪掉出街咯。係。執好多唔少，即係你問我可唔可以而家做到係純做慈善去做嗰啲收養流浪狗，我就未去得到呢度。係啊。但係咧，如果你話係，少有少做。但係你係幾好喎，即係你訓練啲大狗就去保衞屋企啦，或者係做一啲防禦性嘅嘢啦，或者指揮性嘅嘢啦。但係細狗，我覺得你呢度都好多喎，例如沖涼啊，有沖涼啊，有美容啊，剪毛啊，
SPA 啊，咁有啲狗譬如佢啲天生啲關節唔好啊，咁啊可以做跑步機咯，潛水機咯。狗都有跑步機嘅。哦，嗱，佢要放壓，佢啲 muscle 太緊張咧係唔得嘅。係啦。relax。但係喺我知道你呢個籌備咗成幾個月㗎啦。1年啦，呢個選址裝修咗8個月喺度。哦，呢度嗰陣時係爛屋嚟嘅，你睇啲嘢全部爛嘅，你而家整到咁。呢一個咧，我梗係要多謝我個好朋友鍾先生，佢全程幫我做過晒水電煤啊，啲做過晒。呢間屋你揾嘅時候，點解你會中意呢個地方咧？其實一路我都揾緊好多地方，但係就咁啱有嗰陣時我揾荃灣啲倉咧。佢就話係做俾狗嘅，但係即係我哋知道最新嘅例咧，全部嗰啲商業咧係唔俾再做狗。咁呢個地方我係好無意中咧揸車經過見到，跟住我就揾個 agent 問，咁啱就有一個做開狗場嘅，就同我喺度爭緊呢笪地方。咁收尾人哋都租咗俾我。係啊，就係因為你自己覺得整體都係啱你自己嗰個服務配套嘅。即係我覺得呢度雖然係細，但係都可以做嘅。即係始終我係新入行，咁我希望做咗好先，有咗個名，我哋再做大嘅一件事咧。你而家嘅規劃都係一路服務，一路照顧嚇。最後我覺得你都係做慈善多㗎。遲啲先咧，因為始終我同埋3個小朋友佢哋即係都要食嘅，即係基本嘅都要揾到嘅。即係總之喺維持到成本嘅情況下，自己盡量做多啲善事，付出多啲愛心咁樣啦，係嘛？身體力行咯，幫手去救狗啊！為有啲義工場嗰啲見得佢哋係真係義工場嘅話，我就會真係會俾送狗糧啊，或者咩去幫手啊。好嗱，咁又祝你生意興隆，但係又繼續愛心爆棚嚇，將狗隻照顧得好好嚇。多謝。啊，唔係狗添啊，係貓狗啊，係啊，好，恭喜翠玉嚇，OK。今日咧，我咧喺現場最開心咧，就係見到阿大嫂都出席啊！大嫂嗱，你話要出席㗎嘛？係啊，係咪？阿翠玉請我出席，我好高興。咁啊，見到咧，阿翠玉咧建立佢自己嘅服務事業啦。咁啊，大嫂係有啲咩意見咧嚇？佢生意興隆啦，講法嚟啦，因為佢真係好有愛心，即係啲狗，咁亦係佢咁多年嘅心願啦。咁啊，祝佢對狗對生意都係一樣咁好嘅，蒸蒸日上。嗱，我咧見到阿翠玉咧好錫你啊，不停大嫂大嫂咁樣叫你。你哋平時之間係咪個相處都好愉快？係啊，佢對屋企人好好嘅，即係佢好有親情。即係上下佢都照顧晒。嗰個大妹，阿邵尊咧，邵尊對於阿妹建立事業有咩睇法？哇！一帆風順啦，最緊要係咪先？我同佢唔使講嘢㗎啦，真係。嚇！即係話呢個妹做咩你都支持嘅？一定，我唔做壞事，我只係做好事。OK，嗱，我相信，因為其實同你哋相處嘅過程，我見到你哋嗰種善啊嚇。咁呢個故事點樣延續落去？我第日會慢慢同兩位傾。好啊，邵尊啊，我知道你哋屋企咧真係愛狗貓之家嚟㗎嚇。咁啊，你係咪其實屋企係邊位中意貓狗，導致你哋咁中意貓狗？我兩個妹，一個中意狗，一個中意貓，一個係10隻狗，一個係10隻貓。你咧？我就接身下佢哋剩咗嗰啲，我都有成10隻咁滯啦，即係我已經爆曬棚啦，唔可以再接收。咁咧嗱，你今日咧見到阿妹啦嚇，咁啊翠玉啦 Angela 咧就開呢一個寵物之家。其實咧我知道佢啊專家嚟嘅，佢真係好愛啊。咁你喺咩行為上支持佢做呢樣嘢咧？因為佢太中意狗啦，所以你開一間咁嘅嘢咧，因為人生有寄託嘅好事嘅，又可以幫到人，啲又係興趣，真係最好嘅啦。即係恭喜佢呢樣嘢。嚇！但係你哋有冇循住一個做生意一定要賺錢嘅方去諗嘢咧？應該咧，佢唔試嗰陣時好好嘅啦，我已經猜咗佢嘅意思啦。但係起碼佢幫到人嘅話，好開心。係，即係話其實成立呢一個動物呢個好似叫做無鞋
樂趣尾巴，哇！呢個名咧，你有冇份參與㗎？係嘛？即係其實純粹係一個樂趣。有樂趣，即係養狗嘅樂趣。係啦，佢改個名都唔錯啦，有啲水準都係。我都覺得唔錯啊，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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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咁但係咧，狗之中你自己比較喜歡係邊一個種類嘅？我中意細狗咯，呢啲細狗咯。即係其實我係冇乜所謂嘅，最緊要屋企開心嘅。